大家早晨，早晨，大家早晨，多謝 Elite Chapter 啦，主席啦 ，Emily 啦 ，Bessie 啦 ，OK 都有啲老朋友啦，同埋神文爸爸啦，係咪神文爸爸都幫你哋做過 Power Day 啊？係嘛，好勁係嘛，啲能量嚇，最緊要就係能量，即係我睇出邊好多講嗰啲生意嗰啲咧，第一就係能量。因為你能量係吸引好多個宇宙法則，你冇能量咧，你吸引嗰啲係冇能量嘅人會黐埋嚟咯，係嘛？好，咁我開個 PowerPoint 先啦。好。講其他先，處理中。哦，處理中好。好，BOD 幾時啊？你哋？27星期幾啊？星期五。好，我想問下，邊位會友係要請嘉賓嘅？請舉手。要請嘉賓嘅。邊個冇舉手啊？唔該。邊個係一定要請到嘉賓？最少一個啦，請起立好冇？請起立，一定要請到一位嘉賓嘅，一定。邊個冇？要求於自己。請教。冇信嘅。一定啊！點都請到翻嚟。隻腳有啲事俾啲掌聲好嗎？佢自己一個沉澱人嚟㗎，呢個都好緊要。都好緊要㗎，係咪？就係請嘉賓啫，係咪？你有好多客㗎嘛，有好多供應商㗎嘛，係咪？係時候要回饋佢哋㗎嘛，係咪？咁咪叫佢過嚟睇下咯。OK， 好，搞掂啦，好，唔該晒。好，咁我介紹我少少自己資料啦嚇。咁咧，我喺Action Chapter 啦，呢個攞一張。係，我 Action Chapter 啦，咁我就係3屆主席啦，19、20同22嘅。咁我19屆嗰陣時候咧，你知唔知 Action Chapter 幾人啊？24人啊！ 24人啊，接得佢啦，其實，跟住我攞呢隻手去接佢啦，係咪？啊，接咗，跟住同自己講，盡力去做。好啦，咁咧，我做咗3屆啦，我幫個會攞咗9個獎啦。OK， 咁呢啲係我自己獎嚟㗎，嗰日我係10週年咧，我自己一個人都攞9個獎嘅，係另外攞9個獎。好啦，咁呢個嗰時咧，你哋會唔會去年會啊？邊個係年會？可唔可以舉起手啊？好，俾掌聲啊！好嗱，年會咧，我嗰陣時人唔多沙人，我咧就全部要去晒，唔好講咁多，全部就點去晒咧？早餐我哋少一次食一次小早餐，嗰陣時年會好似冇例一日嘅，好似1000蚊度嘅啫。咁個會咧就津貼一半俾你，咁即係你俾400蚊去年會喎 ，OK 啦係咪？咁全部去晒，唔好講咁多啊！咁咧因為個年會會感受到所有 BNI 嗰個能量啊，就唔係淨係香港，係全世界，同埋好多舞龍舞獅㗎嘛，係咪？你俾啲會友覺得真係好犀利嘅 BNI 嚇，唔係淨係100幾個人咁簡單咯。好，咁跟住啦，咁我攞咗啲獎啦，咁啊 send 啲 set 我要捉住佢影相啦，係咪？同埋咧，我想俾大家知道咧，影相緊唔緊要啊？係好緊要。之前我唔覺得㗎，之前我唔覺得阿 Boris 都嚟過 Action 好多次，我次於同你影相係咪？一定要影，點解咧？第一，你俾自己覺得呢個係緊要嘅；第二，你要即刻撳翻張相俾對方。俾佢即刻記得你 ，OK？ 嘉賓又好，你合作夥伴都好，之後你同佢講，因為佢記得你啊，呢個係好緊要，因為你視像咧就影響到你。你會唔會買一件衫你係未見過㗎？你會追一個女仔你未見過㗎？冇可能啦，係咪先？你一定要見，跟住佢影響你思想影響你嘅行為，係咪？好啦，咁右下角係 Philbert 啦 ，Philbert 都好犀利啦，即係稱全世界啦，我梗係捉住佢影相啦，係咪 ？OK？ 咁我講少少專業先。講一句啦，我專業嘅係 ISO 認證顧問嚇，咁咧就4個首席審計師啦，全港第一個啦。好，咁咧呢度主席啦，咁連續30個月100分，俾啲掌聲啊嘛！點解我要咁樣做咧？對俾會友睇，你70分啫，係咪？70分 OK 啦，係咪？即係我都做到咯，你都做到啦，係咪？即係咁樣咯，要做個榜樣咯。好，咁就排第3啦。咁呢度都係 listen area 㗎嘛，依啲係咪？唔係㗎。哦 ，Maggie， OK， 好 ，Maggie area OK， 冇問題，好，咁啊再落啦。嗱，咁大家有冇遇到呢啲問題啊？哇，嘉賓喎，我唔知邊度揾喎，啲親戚朋友都叫晒咯喎，再叫嚟過㗎咯喎，有冇呢啲情況啊？有係咪啊 ？OK， 唔知點開口喎，死佬好似 sell 保險咁啊，好似有傳銷叫佢嚟，喂你問咩嚟㗎？咩會啊？有早餐會啊咁樣，係咪？好早喎咁樣係嘛？遇到呢啲情況係嘛？係咪好怕被對方拒絕啊？又淋冷水講咗，跟住又唔中意咁樣係咪？跟住啦，又驚冇咗個朋友，佢好 friend 喎，嗌多2分鐘，我第時打電話俾佢食飯，佢都以為我
叫佢入 BNI 咁樣係咪？又驚咗唔敢係咪？有冇呢啲問題啊？或者佢講喂嚟過啦，好早起身喎，我起唔到身喎，點算啊？有冇聽過啊？我有個會友咧叫 Sally， 阿 Johnson 啲 friend 係咪？嗰陣時咧佢嚟咧好早起身喎，搞唔掂。而家佢係好活躍，好活躍，好活躍。你睇到個價值啫嘛？你隔離坐一個係李嘉誠係咪？李澤楷，你會唔會嫌早起身啊？唔會嘛係咪？你就係要知道有呢樣嘢會發生，但係你唔早起身，你點搞咧？你都晏晝12點先起身啦，冇可能係咪？頭先我見到位會友係4點鐘起身㗎，係咪？喺廣州可唔可以起身啊？俾啲掌聲好嘛？4點鐘起身啊！我要跟住我係冇瞓嘅，冇嘢講啦，係咪 ？OK， 即係你睇到嗰個價值啫，係咪？你睇到個價值就得啦，係咪？好啦，嗱，咁我呢個係10週年啦，10週年我邀請咗阿一過嚟啦，我成屋人過去啦。點解要成屋人過去啊？有冇啲老友覺得，故友又覺得我老婆又詐型喎，又 BNI，日日都 BNI 係咪真㗎？屋企啲嘢唔使理㗎啦，公司啲嘢唔使理㗎啦，有冇呢啲啊？我唔請舉手。有係嘛？女朋友啲係嘛？咁咪叫佢嚟咯，叫佢嚟下早會咯，等佢 feel 下咯，係咪？好啦，呢個我兩個仔啦，我出過兩，唔係呢個係同一個仔嚟，長大咗，係呢個我出過兩本書啦 ，OK。咁呢個黃桂林啦，咁神人爸爸啦，嗰陣時佢都係邀請咗我呢個 record 啦，去新城講咗18分鐘嘅，呢個第一屆唔係 record 講錯，呢個亞洲小姐第一屆黎燕珊啦，咁我3個仔咧都讀南佛嘅。中6、中5、中2咁樣，點解我做到？其實我唔係做多咁樣，我係證明俾佢睇，老豆1把年紀都喺度，即係點啊？振作緊啊！即係奮鬥緊啊！佢都冇得偷懶啊！即係你做個榜樣，你做 LT 係咪？做實冚，你要做個榜樣啊！我意思係，即係你叫人做你自己又唔做，係咪先？你叫人唔好睇手機，自己係咁打機，係咪？咁唔得噶嘛，係咪？咁所以做 LT 要做個榜樣都好緊要咯。好啦，嗱。我想俾你睇下，影相點解咁緊要咧？呢個我其中個8分鐘 present， 呢沓卡咧全部都係我啲嘉賓嚟，名牌。OK， 咁呢啲又啲 chapter 又攞下啲獎啦嚇，一定要影相。咁呢個 Nixon 啦嚇，最付出嘅主席啦，佢38個 area 㗎嘛，係咪？呢度有4個，我唔知點樣計嗰條數嚇，佢自己揀嘅啫，我估係啦。咁就係啦，咁呢個咧就係 BOD， 我哋都 BOD 嘅，你哋係7月，你哋6月27啊嘛，係咪？好啦。哦，咁呢個 annual dinner 講錯 ，annual dinner， 我哋 BOD 都有嘅。好啦，咁呢個 annual dinner， 我邀請咗3位嘉賓過嚟 annual dinner， 邊3位？第一位大家樂前主席陳志光博士，第2位李根興博士，第3位又係阿一啦。OK， 我係一個人請晒3個過嚟，點樣請？想唔想知啊？俾啲掌聲好嘛？你整1個都整啦，係咪？一個人請3個係咪？即係我要證明俾人睇，我係做到。但係你做到，你要之前要鋪排一啲嘢㗎，唔係話你做咗即刻做到係咪？咁有啲鋪排，我一會同大家去分享一下嚇。咁我呢個仔啦，我大仔啦嚇，上台彈鋼琴啦。點解要叫佢嚟啊？都係 VCP 係咪？同埋都係點講啊？都係俾屋企覺得呢個 BNI 係好正規嘅、好實務嘅，啲人嘅質素好高嘅，係咪？咁咪方便你之後去做嘢咯，去開會啊，去 LT 啊，去 training 啊，咁咪容易啲出嚟咯，係咪？其實都有部署嘅，其實所有嘢都。好啦，嗱，係影晒啲相見唔到啊？陳宇光博士啦，係咪？李根興啦，阿一啦，陳志雲我都請緊佢啊。佢話佢嗰日出 trip 嚟唔到㗎 ，TVB 前總經理賈思樂啦，蝦姐爹哋有冇睇蝦姐爹哋啊？暴露咗你年齡，唔使舉手啦嚇。佢都請，佢都嚟唔到，佢唔喺香港，喺香港佢都嚟到啊。點解可以做到呢啲嘢啊？第一，你要俾人認得你先，邊得咁多啊？佢點認得你啊？影咗張相先，即刻 send 翻俾佢，係咪？之後你仲要部署一啲嘢，呢個係你邀約一啲星級嘉賓啦。當然啦，你邀約一啲會員想入嚟，都係同樣嘅做法嚟嘅。其實，咁呢個少少啦。我10週年咧，我一個人請咗58個人，一個人27個嘉賓加一個 server。咁我自己8分鐘 present 咧，3月21號即係上年啦。total 35個人，26個嘉賓，9個 server， 實體嘅喎，要俾早餐錢嘅。跟住半年後啦，8分鐘啦，又26個嘉賓，跟住14個 server total 40人啦。呢啲就係嗰啲名牌咯。同埋我即係電腦打 list 㗎，電腦打㗎，點記得咁多啊？
係嘛？邊個 call 過，邊個未嚟過，係咪？邊個又要啲乜嘢？邊個又想聯絡啲咩人？要時間部署，要慢慢揼上去，係咪？問題睇下你想唔想做呢樣嘢咯？你想做呢樣嘢你就做到。譬如我舉個例子，呢個3級樓梯係咪？如果你想跳上第1級，你會點啊？行上去咯。如果你想去第2級咧，攬上去咯。如果你想第3級咧，可能要大步啲啦。如果5級喺度咧，你係咪衝過嚟啊？係。即係你嘅能量係視乎你嘅目標而去出嚟嘅，唔係你有幾多能量走出去啊？唔得㗎。點解我做到呢啲嘢咧？因為我同自己講，我要做到呢一樣嘢咯。大家都得㗎，其實個個都得㗎。睇下你想唔想做到。你想做到，我嗰陣時都講，你想做到，冇人阻止到你。調翻轉，你唔想做到，亦都冇人會逼到你，同唔同意啊？所以最後都係你自己想唔想做到嗰樣嘢。請唔到嘉賓，邊個識請嘉賓啊？我啲仔好辛苦，跟住我話：你睇下阿 Nick 有個 Nick 㗎嘛，全球演說冇2隻手冇2隻腳，知邊個啊？個鬼佬喺度講演說，人哋去游水，人哋跳水，人哋滑水，人哋唔慘過你，係咪啊？所以好多時係你有個自己想唔想做到嗰樣嘢咯，好多潛能可以發揮咯。好啦，咁呢度頭先提過啦，喺23年9月啦、24年6月同25年5月啦，小弟有幸啦都排第3啦，成個 BNI 5000人。頭嗰兩好似阿 Jack 同埋阿 Sam 嘅，都係 leaders 嘅 ，OK。應該係啦，永遠唔知點解永遠都係。我琴日同佢飲茶 ，BNI number 1嗰個，即係同埋 Sam 嗰個飲茶啦，去百樂門啦 ，OK。Mega Boss 嗰度啊，我話你咁勁啊你，成日都第1嘅，我點做到啊？即係我第3都要問佢第1，你點做到？跟住佢話我唔想㗎，我係講呢啲話，我唔想㗎啊，因為好大壓力㗎咁樣。即係佢企住呢個位嘛 ，OK 好，再落啦。嗱呢度咧就係嗰陣時10週年，嗰陣時咧我哋請咗 Stanley Stella 過嚟啦，阿葉靈關啦、Maggie 啦、Jacqueline 啦、阿 Billy 啦呢啲啦，我都請晒過嚟。邊個俾錢唔好講啦，你都要請過嚟，點解啊？個勢啊嘛，係咪啊？個勢好勁啊嘛，同埋佢哋嘅背後嘅人物網絡，大家每日都想大家一齊 connect 㗎嘛，係咪？咁咪運用呢啲機會啦，即係等於嚟緊你哋要標啲，咪邀請一啲有質素嘅同事過嚟咯，係咪？好啦，點解要邀約？頭先 Emily 都講啦，啲事又講，點解要邀約嘉賓啊？點解要邀約嘉賓啊？唔係跑數，亦都唔係為 BNI 增員 ，OK， 亦都唔係為你個會增員，其實最後都係兜翻落你自己嗰度。你咁樣諗咧，就會個動力大啲。如果唔係咧，你成日喺度捽我數係咪？又要請嘉賓，鬼咩？你要上90人啊嘛，就冇咗個動力啊！最後你記住，如果呢個會越強大咧，其實個生意會兜翻落你嗰度嘅，同唔同意啊？同意，我俾掌聲啊！你咁樣諗咧，個動力就大好多。因為我個會，我13個，我請13個啦。我頭嗰3年瞓晒覺，我喺上。我瞓晒覺㗎，我嘥咗3年時間，之後我慢慢先至醒過，係咪？其實大家一個咁好嘅氛圍，咁好嘅主席，係咪就可以去得好快咯？好啦，跟住啦，8大技巧審核8段錦，想唔想知啊？想俾掌聲啊嘛！即係我總結咗啦嚇，我總結咗少少資料啦嚇。邀約8段錦啊 ，BNI， 第一儀容啊。頭髮，邊個今日冇梳頭嘅？唔敢舉手啊！唔係要整齊咯，我覺得係要整齊啊，唔一定要好型，好彩要整齊。服裝好緊要。可能好耐食委會有咧，我係唔都打條呔，我係游水去沖涼唔打呔嘅啫，唔着西裝。anytime 落地盤乜都打呔㗎。Louis 係嘛？呢個係我覺得係形象。游水都打呔嘅。因為人哋睇到你，佢唔知你做緊啲乜㗎嘛，但係見到你，因為起碼即係叫做尊重咗個場合先係咪？好，眼神接觸。你有冇試過同啲會友傾偈，同你入下機啊，入你電話，跟住四圍望啊，跟住就走咗去啊？全程冇望過你㗎，但係同你傾緊偈喎，四圍望喎，有冇啊？如果你咁樣同人傾偈，人哋會唔會 appreciate 你咧？你覺得唔會啦。之後你仲叫佢哋嚟乜會，佢唔理你啦，係咪先？你都唔尊重佢，眼對眼好緊要嘅接觸，係咪？笑容啊，頭先都講啦 ，Emily 係咪？
你有笑容，你有能量啊，你有能量，你嚟啲 BNI 係好勁嘅呢個，係啊，係唔該啦。哇，好勁啊！呢個 BNI，哇，阿邊個又攞30萬生意，阿邊個攞200萬生意，係咪先？係咪兩回事啊？完全同一句説話，能量好緊要。OK， 好啦，自信啦，係咪真係得㗎？你冇做過啊？係咪？你有冇見過人講你又講係咪？咁你咪要同人傾多啲咯，真係實發生嘅事情咪攞嚟去話俾佢知咯，係咪？個自信好緊要。你會唔會同一個冇自信嘅人去做朋友做生意啊？好少係咪？你都驚我會拖冧我，你得唔得㗎？係嘛？你自己都懷疑緊自己係咪？所以個能量好緊要。好啦，跟住第二咁啦，印象篇。印象篇係咩咧？你要影相拍視頻。頭先你哋有個視頻啦，係咪？有個視頻 ，OK， 好啦。我有少少建議咧，就係頭先個視頻咧，初頭由點樣變到點樣㗎嘛，係咪？最後咧可以再爆熱，好勁，好勁，好勁，咁樣係嘛？咁人哋就會覺得哇，原來咁樣嘅可以逆轉嘅，係咪？特朗普啊，偶像嚟㗎，點解？佢之前咪好多條罪上緊身嘅，係嘛？佢判咗100年㗎啦，隨時。佢今次佢盡地一鋪㗎啦，佢個面皮係好厚啊，俾佢搞掂咗啦。所有唔中意佢人啲法官咁咩，全部炒晒魷魚啦，係咪？你要有呢一個嘅心臟心理質素啊！你有10條罪上咗身都唔係照參選，係咪？前無去路，破釜沉舟。OK， 拍視頻，最好拍埋視頻。我同 Sandy Stella 都熟嘅，我未係 DNA 啦嚇。點解咧？因為佢上台嗰啲嘢咧，我影片 send 翻俾佢㗎，片喎、哦，唔係相喎。佢咪覺得哇呢位邊個嚟㗎？阿湯臣啊，又係你啊，又係你湯臣啊，佢咪知道咯。你嗰啲嘉賓都一樣㗎，同佢 connect 多啲，影多啲相俾佢。我帶啲嘉賓嚟，我係不停同佢影相，跟住俾翻佢，佢咪記得咯，係咪？好啦，跟住啦，你問佢嘅專業啊，係咪？你要咩引薦啊嗰啲咯，唔好講自己。好多人講自己嗱，我幾勁幾勁係嘛？我做過啲乜乜，你唔好講自己。你而家請嘉賓過嚟啊嘛，係咪？你問佢要啲乜嘢，佢咩專業，佢做啲咩客，係咪？你要了解㗎。你都唔了解我，你又叫我去呢度，咁唔得㗎嘛？你要俾佢覺得你好了解佢，係咪？同埋你要講佢個名喎。有冇試過唔記得人哋嗰啲名？講錯啊嘛！你有冇講錯老婆啲名得㗎啦？個夠仲揦交。你要講人哋嗰啲名，噏多幾次 best 係咪？你要聽到哇，好開心啊！因為人最中意聽係咩啊？你讚佢，同埋你講佢個名啊！你邀約佢過嚟，佢乜名你都未知，仲要噏錯嘅，唔使約㗎啦你，係嘛？佢係咁樣咯，好嘛？好，跟住啦，第3咁啦。你平日同佢溝通多啲咯，唔係有事啊中無嘢冇事啊迎春10年都唔見我一次，一見我就你叫我嚟早餐會，係咪先？難啲嘅，平時我傾下偈咯，阿邊個又唔知乜乜乜啊，食飯你又嚟唔嚟啊？係咪？鋪下啲路先，係咪？唔好冇事啊！平時見到廁所啊，擰轉頭有事啊，叫佢嚟咁樣，好難。OK， 你要關心下佢咯，佢嘅工作啊，佢嘅家庭狀況啊。佢而家有啲咩情況啊？係咪？佢最近好唔開心喎，又唔知乜乜乜喎咁樣係嘛？同佢傾多啲咯。因為有句説話就係點啊？你了解別人、關心別人先至點啊？先去說服佢嘛。你都唔了解佢，係咪？你係想同佢結婚，你係想追女仔咁樣，點搞？好啦，跟住啦，第4個就係實戰篇啦。最好咧就係面對面約嘅，即係把握機會啊！我把握機會，好似大家樂嗰個前主席。陳宇光咁樣啦，我點樣識佢嘅咧？都係 BNI 其實，唔知2年前有 BNI 又 lunch 咁上下啦，去吸軍，我梗係把握機會啦，仲上前同佢影相啊乜乜乜。好啦，之後我會 send 啲嘢俾佢，我會拍啲片 send 啲嘢俾佢，跟住同佢溝通，跟住第二個聚會又見到佢。好啦，跟住佢 present 一啲嘢好精準嘅，你要好精準去同佢講阿陳博士，我睇過你個 present， 哇好犀利喎乜乜，佢覺得你留意佢，你講啲嘢唔係好行貨啊。留意佢，俾翻佢，佢跟住同我講嗱，我幾時有個聚會，我請你阿湯臣，唔使俾錢啊，我要俾錢，唔好我請你，喂，大家樂集團主席請我去一個宴會食飯，唔使我俾錢喎，係咪都有啲 face 啊？我想講咩咧？我想講就係你可以做到呢啲嘢出嚟，做到呢啲嘢出嚟。好啦，跟住啦，如果唔得咁點啊？電話邀約咯，最好都電話講，再唔得留 message， 再唔得好似頭先咁，你標掟咗海報俾佢，但係通常都唔得。
你一日收幾多張海報啊？你自己 annual dinner 一日收幾多個 message 係嘛？呢啲多數都唔得，呢個係嗰個成功嘅機會率啦嚇。所以咧實戰咧，一人同人溫度，點解你要實體會啊？你唔4個 Zoom啊？你隔住個 mon 啊，你冇 feel 啊，係咪啊？你握下手嗰啲咪有 feel 啲咯。好啦，跟住啦，第5咁啦，就配對篇啦。即係你要知道咧，佢有啲咩需要，佢需要啲乜嘢人言，需要啲乜嘢生意，需要啲咩人物，你點知啊？你咪問佢，係嘛？你要關心佢咯。唔好成日講自己有幾勁，我後邊有啲咩？你後邊有1萬樣嘢，但係都唔啱佢，都係冇用㗎。你覺得嗰1萬樣嘢好犀利，係咪？你要問佢要啲乜嘢咯。好啊，即係好似你老婆係咪？成日唔 happy 嘅，你買好多鑽石戒指俾佢都唔 happy， 俾好多錢佢都唔 happy。原來佢要你錫佢一啖啫嘛，唔使錢，係咪？即係你要問佢要啲乜嘢啊？唔好俾錯嘢係咪？嗰隻狗仔，你俾條魚骨佢係咪？嗰隻白兔，你俾條骨頭佢係咪？你咪俾紅蘿蔔佢，你要配對配得啱啊！我意思係 ，OK， 同埋啦，佢有咩痛點你要知道咯，痛點。我有睇過 video 咧，就係咧，你做咩生意咧？而家其實。小朋友就怕蠢係咪？咁咪做教育咯。但係男士就怕冇頭髮，怕大肚腩，咪新髮咯，係嘛？做 gym 咯。女士又要靚，係嘛？老人家又怕死，咪長命咯，係咪？跟住仲有咩啊？你要就住呢一啲去做咯。你嗰啲咪佢痛點咯，係咪？同埋你個分會已經有啲咩優勢？譬如工程組好強嘅，係咪？仲有啲咩優勢咧？佢都唔係工程組，咁你點邀約佢咧？係嘛？有啲咩優勢你要知道咯，係咪？今次嘅標啲又有啲咩優勢咧？係嘛？對住佢啲痛點，係嘛？佢頭痛嘅，你俾啲醫腳痛佢嘅冇用嘅，係咪？就算醫腳痛係100分都冇用嘅，佢都唔要嗰隻。好啦，第6點啦，就係獲取同埋損失篇啦，即係你要俾佢知道咧點解佢要嚟咯。頭先 Emily 講咗好多 deep 係咪精準嘅引薦啦？我琴日邀請咗一個嘉賓咧。建築師嚟嘅 architect， 咁我當然同佢有少少 connection 啦。我叫佢嚟 build 啲咧，我點樣講？佢話嚟過啦，邊個叫我好多次啦。跟住我點講？我話係啊，平時嗰啲每個禮拜都有㗎，但係今日半年先一次，係咪？半年先一次，同我今次咧會有呢啲嘅人物咧，到時咧可以介紹俾你識。你要知道佢要啲咩人物，同埋你講呢個係好稀罕嘅，唔係日日都有嘅，係嘛？大減價淨係今天嘅啫，即係你要俾佢知道係緊要嘅，唔係佢幾時要都得嘅 ，OK？ 同埋佢嚟到可以攞到啲乜嘢？調翻轉，佢唔嚟佢會損失啲乜嘢？你咪講咯，邊個有個同你類似嘅嚟緊啫喎？如果你嚟，我叫佢唔好嚟㗎啦，你覺得係有人爭嘅，係嘛？即係等於你叫人填方係嘛？最尾叫人填方，你1咧就有興趣，2咧就諗下先啦嚇，3咧就冇興趣，冇興趣唔緊要㗎。你有冇你嘅同行競爭對手？你介紹俾我識啦。可能佢有興趣㗎，係咪？佢都係喎，我入唔到咪入佢咯，係咪？好啦，跟住啦，第7啦，獨特篇啦，係咪？你有咩唯一同埋第一？譬如我就係話我4個手指審核師全港第1個。咁你哋有個分會或者你哋自己嘅專業有啲咩第一同埋唯一？我點解揾你唔揾佢？你要諗咯，用啲 selling point 嘛，用啲都唔係第一啊。用啲啫嘛，用得可以好多個用啲㗎，好多人都係用啲㗎，但係你嘅仔都係唯一，係咪？你要諗啲嘢咯。佢點解要嚟易啲？係咪？好啦，跟住啦，第8就跟進篇啦。跟進約咗嚟有冇試過人嚟咗放飛機啊？可唔可以舉舉手？又放飛機，又話起唔到山，又話搭錯車，又話去錯酒店，搞壞個藉口，係邊個問題啊？唔係佢問題喎，係自己問題喎。你冇同佢關好啲啊！問翻佢咯，即係你去酒樓一圍台，佢又熱檸茶，佢又凍奶茶，佢又熱咖啡，跟住都唔好熱咖啡又凍啦，咁改一大輪，最後都係你錯晒，有冇試過？你問翻個侍仔，唔該你覆一次啊！我哋嗌有啲乜嘢？你問下嘉賓咯，你記唔記得係邊個酒店啊？你可唔可以講一次俾我知啊？你記唔記得要點樣着啊？係咪着波鞋、牛仔褲定着咩？可唔可以講一次俾我知？問翻佢咯，叫佢講咯，佢講完佢記得㗎啦嘛，好過你一俾係咁執啲嘢落去，你以為佢明佢都唔？佢其實佢自己都唔知明唔明，佢個腦度諗緊第二啲嘢咧，當佢明第二朝原來我試過㗎，跟住佢，今日咧，我以為聽日喎過咗啦，我唔知佢真係假啦，係咪？你要關佢咯，係嘛？7日前點樣跟進？1日前點樣跟進？係咪？好似 Emily 咁，琴晚半夜都問我佢搞掂嘅 PowerPoint，
驚我又起唔到手甩底嗰啲咁嘛，我得應承咗一定嘅。俾掌聲啊！而家係嘛？當日都要跟進，當日之後唔係我哋嚟咗算啦咁樣，嚟咗之後咧，你想識邊啲人係咪？我有啲咩可以講得到你？仲有喎，你個心態有冇試過啊？佢嚟咗佢唔入會自己好 down，有冇試過？入會係其中一樣嘢啫，你介紹佢識啲朋友，可以第二樣嘢噶嘛？佢感受下 BA 咧，第三樣嘢噶嘛？你買隻波鞋，你唔係一入去靚你就買噶嘛？時辰未到噶嘛？可以半年之後佢先過嚟噶嘛？你唔 keep 住個關係咯？有啲唔係有一唔嚟即刻都黑面佢㗎我，有冇試過啊？做咩唔入會？做咩唔入方？係嘛？唔緊要，佢時辰未到咯。唔緊要㗎，係咪？咁就繼續 keep 住咯，冇所謂。你唔係一下一追過嚟一就即刻同你結婚㗎嘛，係咪？你都要慢慢去大家去認識多啲先得㗎嘛，好嘛？咁啊，祝大家順利約嘉賓屢破佳績，好嘛？俾掌聲啊！好，家姐有3個意思喎。嗱，呢啲咧都要部署下嘅。咁有啲咧精讀班上緊知啊，雞精班，3句説話。第一句，阿 Patrick， 你做家事㗎係咪？係啊。你要唔要做大啲生意啊？要。咁就啱啦。點啊？咁啊啱啦。嗱，6月27號，我哋咧有個商機日，好多老細嘅，你識唔識？到時生意，哇！我驚你見唔晒喎。OK， 好，第二句。阿 Bess 啊，你嗰行業要人介紹生意俾你㗎？定因為你 marketing 你夠㗎啦，你唔使人介紹㗎，你需唔需要人哋介紹㗎？咁就啱啦。唉，驚你唔講呢句，咁就啱啦。嗱，6月27號，我哋易啲咧有一個叫商機日，唔係日日有㗎，半年先有啦，你過咗等半年㗎。好，你講過嚟咧，咁我到時咧就介紹你啲咩人物網絡啊？問佢，你唔好一輪嘴自己講我問佢，係咪？第三，阿 Emily， 你有冇能力接多啲生意啊？有。咁就啱啦。哇！我驚你冇能力，我都唔知點算。我有好多人想介紹俾你，其實。好嗱，你6月27號 mark 低 ，OK？ 到時咧，我哋會介紹起碼10個。我到時俾個 list 你，睇下你俾你揀下。人中意揀嘢㗎嘛，俾你揀，係咪？去食自助餐咁你揀嘢 ，OK？ 跟住同佢講話，你要補一句，呢度都冇寫。你記得帶100張卡片過嚟，呢個你一定講。佢唔知你幾多人啊嘛，同埋你要俾啲嘢佢做，佢要付出一啲嘢，佢自己準備啲卡片啊。你準備100張卡片啦，到時派啦，做一單都 OK 啦，係嘛？同埋你都可以補一句，你入會唔緊要。有啲好驚入會㗎嘛，入到嚟拍到10個人圍住佢，又鎖門又落閘咁樣，好驚㗎嘛啲人。潛識佢話你知啫，佢驚㗎嘛。你補一句，你入會唔緊要，你要補呢句。到時大家生意當識個朋友 OK 嘅，食餐嘢 OK 嘅，食個早餐，你要補呢句，佢就放咗個戒心咪過嚟咯。到時佢覺得正，佢唔該借個喎，唔好阻住我填方喎，趕時間填佢要走，都得㗎嘛。係咪？即係呢個係心態咯，係咪？同埋輕鬆啲咯，唔好佢一路填方一路夾住佢，喂，第3盒填埋佢，唔填我幫你填咁樣，佢咪有壓力咯，係咪？咪由佢填下先咯。最緊要就俾多啲 referral 佢咯，所以覺得真係實在有呢啲嘢就得啦。好嘛？好啦，咁我今日分享係咁多啦。好，第3個。可以邀請主席同 Bess 同湯 Sir 上去影張相喺台上面。多謝湯 Sir，真係多謝晒，多謝湯 Sir。真係多謝湯 Sir。好難得，好，多謝你咁長。好。